講得少少啦。如果配一啲比較細個嘅人呢，通常呢就會用鼻音或者頭嘅呢啲位置發聲嘅。咁高鼻音我係識嘅，用頭發聲呢，我就唔知自己識唔識嘅。我聽過有配音員話用面珠發聲，我就唔知點樣用面珠發聲嘅。對於呢啲發聲位置呢，我就唔係好在行。咁呢，我就知道，如果配一啲好細個嘅小朋友呢，如果用到嗰啲 BB 音呢，就會好似小朋友嘅。咁我就識 BB 音嘅。咁我覺得 BB 音呢，就係小朋友講嘢嘅語氣嚟嘅。我留意到一個好得意嘅現象呢，睇翻一啲舊片啊，80年代嗰啲舊片呢，我唔係講緊電視劇嗰啲，我係講緊可能訪問一啲電視藝人啊，或者訪問一啲街上面嘅素人呢。嗰陣時嗰啲人講嘢係有一種文藝腔，同埋一種懷舊腔嘅。我以前真係唔覺啲人係咁樣講嘢，而家聽翻就覺得嗰陣時講嗰啲人講嘢好文雅嘅，文縐縐咁嘅，唔係而家咁粗俗嘅。咁播音員呢，就係講嘢有種文藝腔嘅。如果你唔知咩叫文藝腔啊、懷舊腔呢，你睇嗰啲粵語長片就好明顯嘅。粵語長片講嗰啲人就係好懷舊啦，好文藝啦。咁我自己覺得文藝腔啊、懷舊腔有少少呢啲係幾好聽嘅文雅嘅，但係太多呢又會好老土咁樣咯，感覺太多呢就好似唔係幾自然嘅。咁通俗就雖然你話自然，但係就個文化好似變得更加低俗同埋粗俗咗啦，啲人。